姐姐，係你好啊，你係分享你嘅故事啊，定係買嘢㗎？分享故事啊。哦咁啊，咁你講啦你。小妍姐姐啊，其實我就有件事早就想同你傾下啦，但係因為落去咪啊，即係其實我老公咧3年前翻屋企就心肌梗塞過咗世啦。當時咧佢個一個朋友飲大咗，就3更半夜打電話嗌我老公去車佢。嗰時咧我老公就將佢送翻屋企，然後翻屋企又開始唔舒服啦。然後咧，你係咪開咗擴音啊，姐姐？係啊。你嘅意思啊？呢個叫阿靈物嘅物啊？你等等我嚇，我睇下佢揾你做乜嘢先。揾我，你等我1分鐘嚇。做乜鬼啊？阿物哥，倒數第一咪嗰個物哥，你揾我做乜嘢啊？冇做乜嘢，冇有嘅，咁你叫我連上嚟，你係做乜鬼啊？唔係我啱先聽到嗰個靚女喺度叫啫嘛。哦，咁冇有嘢㗎嗬？嗯。哦，你單身㗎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唔怪得啦，你要唔要開視頻啊？使啊。哦，你今年幾大個㗎？我今年41咯。41都冇結婚啊？係啊，搵唔到啊。哦，你係咪叫阿麥啊？唔係叫寧啊。叫，唔好意思啊，叫咩啊？叫南寧嘅寧啊。哦，唔好意思，叫阿玲啊，咁點解個字咁樣？個寧你唔識咩？個寧咩？對唔住啊。我啱煮咗飯食咗飯。對唔住。唔好咁。對唔住。原來你叫我玲啊？點解我叫你咁密嘅？咁你食咗飯未啊？我食咗啦。好心你唔好寫個繁體字啦，陰公。咁又叫難聽，唔係我個名叫做寧啫嘛。專登嘅你，我話俾你知，專登嘅你呢個人。唔係我話我個名叫做寧，我就打個寧，打個名姓啫嘛。你唔好寫心筆字啦，多謝傻姑，專登混淆我呢啲大學生，我話俾你知。你咁叻女，邊度會做大學生啊？係嘛？你真係冇素質，我話俾你知。好心你唔好寫心筆字啦，我哋直播間個個人都唔識㗎，你知唔知啊？誤導我。你咁叻女，咁冇能冇識啊？咁啊，係嘛？算啦，我專登㗎咋，我識㗎，我就係咯，你話你咁叻女，你話冇識啊？我識㗎，你哋唔好話我啊，我識㗎，我專登㗎咋。我哋直播間好多人唔識㗎，我先至咁樣咋。你氹人哋開心嘅。嗱係咁先啊，麥哥啊，唔係阿玲哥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冇事。哎呀，阿姐姐你講啊，姐姐。即係話我老公啊，送佢咗翻屋企之後咧，翻屋企佢自己翻屋企就唔舒服啦，然後咧送到醫院。即係你講嘅係你老公3年前過咗身係咪？係啊。係咩問題過身㗎？係心梗係咪？係啊，心梗啊！當時佢咧送啲朋友翻屋企飲醉酒咗，送咗翻屋企，之後佢自己翻到屋企就開始唔舒服啦，送到醫院就來唔及啦，佢就過咗身。當時我啲細路先6歲，佢話我啲老公係咪好無辜啊？你老公係好無辜，但係呢個係意外喎，姐姐。之後我老公朋友知道我老公過咗身，佢哋屋企好有錢嘅，之後佢就攞咗10萬蚊作為金過嚟。但我老公好後生啊，先30零歲。當時我老公嘅朋友咧，喺我老公過咗世之後，就幫我喺佢工廠安排個職位做文員嘅。工資其實都唔高，就5000零蚊，但係好方便我照顧啲細路。你咩學歷㗎？我咩學歷啊？我幫你唔幫高㗎啦。冇嘢，你講啦，你繼續講啦。方便我照顧細路，但係我同你講，就從我老公走咗之後咧，我一直都係一個人照顧啲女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咩學歷㗎？初中學歷啊，小妍姐姐。初中學歷啊？初中學歷你走去做文員，你5000幾蚊個月都唔係好高喎。係啊，但係佢好方便我照顧我個女啊。哦。咁啊係啊，你應該叫佢俾個經理你做啊嘛，點解佢唔俾你做經理嘅？咁我都做唔到嘛，我先初中學歷，咁我都自己都。咁你而家先知啊？咁我自己都有分寸嘅。咁好啦，其實做總經理好啊。做唔到啊，即係佢，我都明白佢意思，俾份工我做就方便我照顧我女。其實你應該咁樣嘅，唉，你。算啦，叫總經理助理其實都好啲嘅，你個總經理又可以啦，做文員仔咧就低少少噶啦。
工資係低咗啲，都想做經理，但係經理工資高，但係自己都明白做唔到啊，係嘛？咁啊係啊，工資係低咗啲啊，你都想做經理啊，我都想做啊，係咯。想做但係現實係做唔到嘛，係嘛？工資係有5000幾蚊都好滿足啦，即係可以照顧到我細路。啊，咁你點啊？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即係前2日我女發燒，我就叫嗰個朋友幫我車我女去睇醫生。當時咧我都唔知佢老婆要生細路嘅。啊，我知道咁多年佢老婆一直對我有意見。點解會對你有意見呢？因為佢有時候啲女唔舒服啊，會麻煩到佢老公啊。咁你點解要麻煩佢老公呢？咁我老公會走都係因為半夜車佢老公翻屋企啫。如果唔係唔車佢老公翻屋企，咁冇呢件事咯，係嘛？咁我老公咁後生，我一個女人帶個女係嘛？咁係好多唔方便啊，需要幫手啊嘛。咁啊，咁其實你應該叫佢呢去請個工人嚟服侍你，咁樣咪會好啲咯。咁我咁後生，我先30零歲，咁我自己都可以照顧到我女㗎。咁你都可以請個工人嚟照顧你噶嘛，幫你照顧下噶嘛。咁我先5000零蚊工資就照顧我女同俾我女讀書，生活費都只係剛剛好嘅啫咋。咁你叫佢請啊嘛。咁佢俾份工我做就已經好好啦，係咪？咁你想點啊？你連上嚟？即係因為佢朋友有錢，好有錢嘅。有幾多錢啊？佢有工廠有鋪係嘛？我即係依家咧。佢有工廠又有鋪啊？嗯。哦，咁多錢㗎？嗯。哦，咁我哋當時你老公死咗，佢賠咗幾多錢啊？攞咗10萬蚊咁少過嚟啊？係啊，即係賠咗10萬蚊啫，就係依家啲社會10萬蚊真係好少㗎。你使唔使佢？你不如叫佢俾埋間廠，你俾埋個鋪位你好過啦。咁又唔係，咁佢都有一半責任噶嘛，咁佢自己都好內疚，佢知道我細路唔舒服，都會主動過嚟幫手噶。其實咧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俾我咧，我肯定要問佢咧，攞佢一間廠啊，有鋪位嘅話，求其一間廠嗰度俾半股份，同埋咧間屋咧，如果有鋪位咧，轉個鋪位就夠噶啦。咁佢有份工俾我做，平時照顧到細路，其實都已經係幫咗我好多啦。咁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就係因為我個女唔舒服，佢送咗我女去睇醫生。嗰日佢啲老婆生仔，但係我真係唔知道啊！當時我女發燒咧，我就想嗌佢車我女去急診。啊！我開咗藥翻屋企，我自己就開始唔舒服啦，頭暈啦。然後咧，我就嗌佢喺我度留咗一夜，幫我睇下啲細路。佢就係早上7點離開嘅。當時咧係佢自己晚上關機，因為佢驚佢老婆同佢嘈交。哦。就咁之後，佢老婆預產期應該係呢個月底嘅，佢唔知佢老婆突然間就搬咗去醫院，生咗蘇蝦嘛。而依家咧，佢老婆就知道嗰日我朋友去咗邊度，去咗你嗰度幫你照顧你屋企嘅嘢，幫你照顧個女係咪？係因為我女唔舒服嘛，之後喺醫院翻去之後我又唔舒服啦，之後我就嗌佢喺度幫咗我睇一下我個女。點睇啊？咁我唔舒服，咁我女係發燒嘛，咁肯定係要監測佢有冇再發燒啊？食咗藥之後啊，係咪？哦。咁然之後咧？之後咧，佢就同我朋友嘈咗起身，之後嗌佢老公唔好叫我再去佢工廠翻工啦，準備唔同我嚟往啊！我聽到就特別傷心。我見到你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！你老公死咗，你難唔難過嘅其實？咁肯定難過啦，我特別。倒數第一咪，你好 ，Hello，你好。喂，姐姐，我想問下你，講埋照顧你定照顧你個女啫？你講嘢都冇邏輯性嘅，其實佢係咪經常喺屋企照顧你嘅啫？唔係啊，佢照顧我個女啊。你講嘢可唔可以正常少少啫？唔係，我想問你，你生到好靚女嘅咩？冇。咁冇人哋憑咩照顧你個女啫？你個女關人咩事啫？咁佢係因為我老公係因為佢。咁你咪告佢咯。法律程序咯，該賠嘅。佢當晚出席酒會嘅，如果你先生真係因為呢個事情，係個個都要賠㗎，唔單止佢㗎，你驚咩啫？但係你點解要扯住佢嘅？趕走咗佢，佢害死我老公喎。